Hi，我叫凌太啊，我係一個多倫多嘅師奶。我嘅優點咧就係我好希望我對仔女同埋我個老公就得健健康康。但係點樣先叫健康咧，我就唔知啦。茄子又稱為矮瓜，以卡路里嚟計算，茄子每100克有28卡。選購茄子嘅時候要揀啲醉酒同埋外表平滑，摸上手要挺身。煮食前先要洗下佢，冇需要搣去表皮，因為連皮食可以攝取佢嘅纖維。一般可以放存喺雪櫃5日。茄子含有豐富嘅鉀，有助調控心臟功能同埋血壓。矮瓜通常咧，人哋都會話魚香茄子就會用好多油嘅，但我媽媽自己教我咧，就只需要落啲麻油，落少少豉油，落多啲蒜蓉去蒸就可以啦。阿女無端端又話想食齋，佢又話食動物好殘忍，又想 keep fit。我識得好多人都食齋嘅，但係有啲人又話食齋咧係好健康，但係有啲人又話食齋唔夠營養喎。咁究竟食齋係好定係唔好咧？咁通常咧，素食者最大我諗個叫做誤解咧，就話素食者咧就一定係食得好健康啦。而第二咧就食素食咧就可以減肥嘅。咁呢個應該係兩個最普遍嘅人對素食嘅諗法咯。咁啊，點解有啲素食者又唔係健康，有啲素食者咁啊？睇下你點煮嘢食啦。咁即係譬如好簡單啦，我哋知道薯仔啊，或者係一啲西蘭花啦。咁我哋如果知道食，大家如果有機會食 tempura 嘅話，就係一個炸咗嘅 broccoli 或者係西蘭花嘅話，就唔代表佢健康啦。所以素食者睇下你點烹飪嘅方法，係斷定佢究竟係健康啦。究竟有雞先定有蛋先嘅咧？咁究竟食齋嘅人食唔食得雞蛋嘅咧？話晒都愛嚟孵雞仔嘅喎，不過今時今日嘅蛋都唔愛嚟孵雞仔嘅啦。有啲人又話食得，有啲人又話唔食得。咁究竟食唔食得嘅咧？咁其實素食者嚟講啦，好多人就以為我係食齋嘅，咁好係咁講。但係素食者嚟講就係分4大類嘅。咁第一類咧就我哋叫做純素或者叫 vegan。咁純素啲人咧，任何動物啲食物咧係唔會食嘅。咁即係意思係會食果仁啦、豆啦、蔬菜水果同埋呢個五穀類。但係任何肉類啊、動物類佢哋係唔會食嘅。咁第二類咧就叫做英文叫做 lactose vegetarian， 意思就係奶素。意思佢就先我講 vegan 啲嘢全部都食。咁加咗多樣嘢，就係任何奶類嘅產品佢都會食嘅。第三個咧叫做 lactose ovo vegetarian 就叫做蛋奶素啦。咁意思就先素食者純素食一啲嘢加埋奶加埋蛋類啦，佢就會食嘅。咁到最後咧叫做 semi vegetarian， 呢啲叫部分素食者。咁呢啲就係話任何紅肉都唔食，但係白肉係會食嘅。咁呢啲素食者就會食翻即係蔬菜啊、水果啊、奶類、蛋類同埋呢個雞肉同即係譬如家禽啦同埋海鮮，但係咧任何紅肉就唔會食啦。咁真係要問清楚個女究竟係邊種素食者先。如果佢係純素食者，咁我煮咗啲蛋咪餓親佢，佢又唔食。究竟食素點樣先可以 balance 嗰啲營養嘅咧？咩營養素係一般嘅素食者係需要留意呢？咁首先要睇下你係屬於邊種素食者啦。咁我哋通常最擔心係話怕營養不良或者食得營養唔夠呢，就應該係純素食者。如果你係部分素食者嘅話，一般嚟講，除咗譬如唔食紅肉，其他可以補翻食，應該冇呢個擔心呢方面營養。但係如果你係叫純素食者，叫我所謂英文叫 vegan 嘅話呢，咁我有啲營養素我哋特別要留意啦。